心靈需要與關懷，永恆嘅盼望同埋寬恕。我係律敦治嘅院牧。有一次咧，我探到一位老人家，佢中咗風，佢住咗喺醫院咧有一段嘅時間，而且佢嘅病情咧開始慢慢嘅穩定。院牧問佢喺呢一段時間咧，面對有冇一啲好大嘅壓力，或者係咧有一啲好唔開心嘅事影響佢嘅心情？佢話俾我聽，佢喺大陸咧嗰間屋俾佢嘅哥哥逆權侵佔咗。喺20幾年前，佢喺鄉下用自己嘅錢起咗一間屋，佢好心俾咗間屋佢哥哥嘅家人一齊住。佢話兩兄弟冇乜所謂，但係近日佢哥哥連同村長修改咗一啲法律嘅文件，話呢間屋咧係佢哥哥起嘅，與佢無關，而且咧勾結咗村裏邊佢嘅堂兄弟做事件嘅見證人。呢件事咧激得佢好緊要。我話俾佢聽，聖經咁樣講，人若賺得全世界，賠上咗自己嘅生命，係好冇意思嘅。為咗一間屋搞到自己中風，差啲連命都冇咗，咁係咪值得呢？我又話俾佢聽，創天造地嘅神呢，佢係一個公義嘅神，我哋可以向佢申冤，佢有方法呢去幫助我哋。縱然今生我哋未必睇到搶咗我哋間屋嘅人有啲乜嘢嘅報應，但係神應承過我哋，其實咧每一個人死後都會有一個公義嘅審判。神又教我哋咧唔好顧念眼睇得見嘅，我哋要顧念眼睇唔見嘅事，因為睇得見嘅係暫時，睇唔見嘅反而咧有永恆嘅價值。好似房屋、金錢呢啲嘅物質，我哋眼睇得見，終會成為過去。但如果我哋喺信仰裏邊能夠寬恕，我哋喺信仰裏邊咧認識呢個嘅神，咁反而會有永恆嘅價值。我邀請佢咧將呢件事交託俾創天造地嘅神，接受耶穌嘅救恩，喺永恆嘅天父一定咧會還你一個嘅公道。人嘅心靈同身體嘅健康咧，有時會係息息相關嘅。如果我哋嘅心靈唔健康，會影響我哋身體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到呢度。如果你想認識律敦治醫院院牧嘅事工，了解我哋嘅事工，可以咧利用呢個 QR code 掃描去到我哋嘅網頁。多謝大家收聽。